嚟啊嘛。係為咗情人節見大家嘛。哇！姿態示人，希望大家新嘅一年都好似我咁越大越靚。好啊！身體健康。我呢個冇 MC 㗎係嘛？我哋自己嚟㗎。你講係啊 ，Hello，高前少少，係啊。係啊。咁我哋係咪大家不如分享下？我哋有大利是送俾大家咯喎，真㗎？係啊。哇3個名額嘅就得。好，我哋數1、2、3，睇下邊個舉手舉得快，想攞到呢個大利是先，好唔好？好。好嚟，預備。邊導演你話先啊？好嚟，預備，3、2、1，舉。咦，你唔係負責睇咩？係啊，佢話。哦，大利是嘛，大利是啊嘛，最主要係。你分享呢個咩？呢個係問問題啊？太耐。係啊，去睇完之後分享咯。你哋好熟路喎，今日睇啦。好啦，嚟。啱啱喊完。係咪啱啱喊我即刻抹眼淚啊！大家好，我係 Crystal 啊。祝安情人節快樂！情人節快樂！情人節快樂！咁啊我想講嘅係其實我揾到啲 bug 我解決唔到啊。我想問下導演嘅。唔係 challenge 真係唔係 challenge，我其實睇唔明嘅。我睇唔明個 part 係咧嗰個嫲嫲瞓咗喺度頭瞓咗覺，咁拖住隻狗仔噶嘛，敗家仔喺度。咁敗家仔就扯咗條繩啦，咁落到去下面啦，跟住突然間咧就唔知敗家仔去邊，冇咗條繩，咁佢下面咧就咬爛緊個枕頭，埋嗰度插花。嗰啲係傳説之中嘅混剪啊，叫做。哦，即係呢個並唔長知識。呢個並唔係順時空嘅，即係佢，即係可能佢。蒙太奇啊！咬爛個枕頭嗰個咧係可能朝頭早發生嘅已經係。哦。即係講呢隻狗即係做咗無數多壞事咁咯。因為我今日就係睇今日第一次啫，今日唔係北城嘅，睇咗幾次。你放心係。咁同埋我有因為個嫲妹又喺上邊又喺下邊嘅，所以係。多謝，係咁就啊。係啊，多謝你嘅。係好雪糕啊！你係啊，因為咧，其實我想分享下喺呢個故仔裏面咧，雖然嗰個金幣好有意義，但係我最中意嘅對白咧就係蔣安講嗰個雪糕可以解決好多困難嘅雪糕。睇嘅啫喎，佢都唔勁嘅。我今日先睇第一次啦。我有睇首演同埋有睇琴日啊，所以我今日睇第一次。今日睇第一次。今日睇第一次。係啊，呢個雪糕我想送俾蔣安。多謝。因為呢個好有軟雪糕。係啊。呢個雪糕都可以分享下，即係呢個軟雪糕呢一場本身劇本係咪已經有呢個對白寫喺度嘅咧？我唔係好記得添，因為嗰陣時我都演過一場嘅時候，因為阿導演都話呢場對即係黎祖謙嚟講都好緊要啊，即係講佢個角色嘅一啲背景啊咁樣，佢個即係好似嘻嘻哈哈咁，但係其實佢都即係雖然佢好似好劇，但係都有啲深度咁樣啦。咁所以即係呢場都好緊要嘅對阿黎祖謙嚟講。咁嗰陣時我睇個劇本，睇完我都佢噏乜咧？其實即係究竟我噏緊乜咧？係咯，好謙喎。黎祖謙啊！係啊，一早就謙。嚟到呢度一早就謙啦，係嘛？跟住咁啱阿鐘雪嗰對話都係話我都唔係好明你講乜，咁就 OK，咁即係我都唔使好明佢講乜。做啱咯。啱咗啦，係啊。導演你呢個對白係咪有啲好有深度啊？但我見到都有啲觀眾好喜歡呢個對白。因為其實你見阿雪都有好努力嘅嘗試，你講嘅跟住好大啖食嗰啲雪糕㗎嘛。係。咁的確食咗杯雪糕都一家人都好開心啦。因為一場戲 actually 你唔喺度，佢哋咪成家人後來食雪糕坐嗰個雪糕車去咗，咁所以變咗其實係你嗰樣嘢都好幫到佢哋屋企人嘅，係。多謝。係啊，好重要㗎。即係咁利是我。同埋其實我覺得最緊要嗰場戲，你睇得出其實黎祖謙係對冇佢表面中咁冇佢表面上咁吊兒郎當咯，其實佢好重感情嘅一個人。嗯。大家覺得係咪啊？係。有冇聽萬幸啊？有。咁弱嘅突然間問咗，突然間笠水啊！大家。有冇聽萬幸啊？有。一人唱一句副歌，好。好，有請卡拉 OK 啦。俾唱啦。有晒卡拉 OK 嘅節奏俾晒你哋㗎啦噃。好，咁你係咪有第二封大利是啊？利是啦，好啦，準備啦，預備3、2、1，上面嗰個。好。你都好快㗎，爭少少㗎咋，係啊，冇錯，係啊。呢個係睇到啲。係咯，做下晒規矩，係啊，係咯，多謝你啊，多謝。我其實今日係第二。
應該即係今日嘅第一次，不過係第二次睇啊，但係都喊到飛飛嘅，都唔知點解。但係真係好好咯，我覺得個劇情。喺度 Hello， ，Hi John，Hi，Hello。嗱，限制大家一日正歌好正啊你。你有限制？最多睇5次啊一日。一日最多睇點解最多睇5次？因為時間所限啊。其實我10幾個鐘啊，10幾個鐘要瞓覺嘅。我係想問阿翁導啊，有一個問題唔係好明，點解阿強尼咧個眼鏡永遠都係爆咗？我都想問啊。嗱，大家咧如果有留意香港電影咧，有一個角色咧就非常之痛恨的士佬嘅，跟住咧佢又永遠都係邊個？古天樂。唔係，佢就永遠咧都係着住白色恤衫，跟住着一個嗰啲即係戴一個眼鏡，跟住眼鏡係裂咗嘅。呢個係個香港電影史裏邊一個角色嚟嘅，咁嗰個演嗰個角色嗰人係姓黃嘅，俾咁多提示啊，得閒大家可以都係後尾先知其喎。實呢一個電影裏邊咧都有好多阿翁導咧對香港電影嘅一個港產片裏邊嘅一啲密碼同埋一啲好特別嘅情，好似寫一封情書俾香港電影咁樣嘅，好多密碼嘅，你哋快啲做一抄出嚟啊！好有趣嘅，係啊，希望你哋揾得到啊！係咯，我要讚下阿鄭哥同埋阿黑頭唱歌好我唔係妹頭啊，係啊，唱歌好好聽啊！好好聽，唱歌好聽喂！演繹下，其實點解咧？蒲公英，喂，長拉，蒲公英。今日嚟。唔係，因為嗰陣時咧，即係拍嗰場之前咧，Edan 就喺度，佢又未有嘢做，咁我同埋阿哈頭就請佢，喂，你唱咁多歌，你平時點唱歌㗎？咁你嗰時點答啊？哦，嗰朝去到現場啦，跟住就知道要準備唱歌啦。咁我收到啲，我都有唱嘅，但係都係好急先，咦，要揾首歌唱。咁我去到現場就，佢哋就話，不如試下，你哋話練下俾我哋聽咁樣。咁本身都諗住，都係亂咁嚟，即係亂咁唱，即係搞笑啊嘛。哇！認真到咧，真係超勁，嗰啲和音係準到咧，我真係呆咗哇！你哋咁認真嘅，你哋真係練過嘅喎，即係又背晒歌詞咁樣。臨急抱佛腳啊嘛，我哋。你哋唔似臨急抱佛腳喎。係啊，因為之前同阿晶爺知道要唱呢隻歌嘅時候，我就同阿晶爺講：我晶爺識唔識唱啊？我哋有和音又成嘅喎。咁佢晶爺話：得啦，搞掂㗎啦。咁跟住我哋就係咯放低咗啦。到拍嗰日嘅朝頭早咧，晶爺就同我講：佢話：咦，隻歌都幾難喎，不如我哋降 key 啊咁樣。講半度，即係佢係嗰啲話自己冇温書啦，即係好似好輕鬆咁，但係翻屋企係咁咪嗰啲人。跟住考100分嗰啲就。係啊，你哋係完全係咁樣。喺我嗰朝先上 YouTube 睇翻，一定唔相信。跟住就咦唔係喎，原來係男女一齊唱嘅。係呢個自己獨唱。係啊，咁唔使教幫，原來係男女一齊咁冇辦法。仲有和音二部咁樣。係啊，但係我哋都請教咗阿 Edan 係咯。現場示範。一定係一定。我哋初唱慢好啦，好，我哋啦。其實咧，大家都好似有啲議論，知道其實嗰場唱卡拉 OK Edan 都唱一首歌。咁但係咧，實在咧，學友哥哥嗰啲歌嗰啲版權實在貴到咧，我哋。不如而家時間唔得啦，可以嚟㗎。係咁，我仲諗住話可唔可以過咗咩票房，我哋整個加個彩蛋添。我都係有咁嘅諗法嘅。會。有咩方法可以大家聽到咧？我都諗緊啲方法。咁當然大家要係咁唔同嘅，係嗰個狀態。因為嗰場戲嘅演繹係黎祖謙嗰個狀態嚟㗎嘛。咁如果有機會大家睇多幾次，或者我哋嘅票房去到某個時候嘅時候，我哋諗方法點樣俾大家就夠錢買翻版權。我都想競爭取可唔可以剪嗰啲 NG 片段咧？我哋一定好多呢啲。係啊，幾好笑。嗰啲一定好好睇啊！係啦，我諗都係去到一啲即係某啲票房啦。其實我都好努力去勸緊嗰個剪接嗰位朋友話，如果到某啲票房嘅時候，咁我哋可以有啲長少少嘅多啲嘢睇嘅版本。要諗下彩蛋啦，好想睇 NG 片段啊！唔知係咪8000萬？哇！拍緊夢咧，哇！拍緊夢啊！咁就真係要靠大家睇完覺得開心好睇，帶埋屋企人再睇多次好唔好啊？好！新年再見。仲有，最後，好多口水我哋。好，預備3、2、1，晶爺揀啦，1、2、3啊你。呢位你未開聲。 3、2、1啊！你覺得係？係揀咗啦，佢一嚟已經係咁樣，定咗10，今日朝咗頭。係咯。
完全係情人節嘅裝束喎。係啊，見你咩啊嘛？係啊。Hello，你好啊！我睇到真係頭先行到呢個就我頭先抹眼淚嘅紙巾，真係好感動。有其中一幕咧，我見到咧蝦頭嗰度咧有隻蚊啊！哦係啊係啊好眼利喎！我見到我手已經。我咧睇唔到，我亦都冇印象，因為冇咬到我啊，咁所以我唔知道我有蚊。咁但係好多人都問我，喂，你有冇俾蚊㗎？我又完全唔知咯，係啊，所以我就問翻導演，導演話係啊，有隻蚊啊。其實咧就嗰啲電腦特技好容易抹嘅啫，因為嗰隻蚊好細粒嘅，我哋見到佢。佢哋個好大隻喎。好大隻啊！但係我感覺嗰隻蚊有少少似嗰陣時咧，好似周秀娜出寫真滴啲雪糕嗰個。顯得啊蝦頭非常之性感。今次你仲唔識？胸懷大志咁因為啊！係影迷嘅記憶咁，所以我哋就決定唔好用特技。我真係諗過抹唔抹咗佢啊！即係你問何卓天，但係個問題就係我覺得嗰隻蚊咁樣飛嚟飛去幾得意啊，同埋嗰啲真係咁樣野外係會有啲。係啊，但係放心，佢冇咬到我嘅，係啊，佢仍然喺度。其實我係見到，但係咧，我以為你係專業啊。你係咪想拍落去？你好，但係你個面部表情一樣係講緊嗰個戲，我覺得係一流嗰個聽。係咪啊？所以就冇拍落嚟我嗰度。有畫面有畫面。我正常。但係你跟個戲位做。揮毫係咪 ？OK。蚊 OK 嘅，唔係烏蠅 OK 嘅。多謝大家咁留心睇。多謝。就係呢個啊，就係呢個分享。唔係啊，仲有一個咧，就係我係導演啦。跟住我發現其實阿正哥同埋唔係阿正哥同埋另外一個人咧係有拍過另外一套，係咪專登揾佢哋翻嚟？即係嗰個一個扮沙僧，一個係道士嗰個咧。我可唔可以講嗰套戲個名出嚟？邊一個片段話你話喺咁多部裏邊？某個片段應該係揾到阿舅父嘅時候，咁咪嗰時有個xuất頭。行仔。黃片行啦。哦，哇！佢應該係同你一齊合作過咧，佢係拍道士去捉你嘅，跟住之後你嗰陣時係個元老咧，記唔記得？係啊，係啊。哇！你咁大㗎？嗰陣時唔係都細過你好多嘅。啱啱入影壇。係咪啊？係啊。我都記得呢件事。係啊。咁你同阿行係點啊？當時做嘅有。佢都好乞人憎，專做啲最乞人憎嗰啲㗎嘛，阿行仔係啊。佢哋都係間時真係多啲自己戲嘅，所以大家係啊，犀利都嚟咗。粉絲啊，正爺嘅粉絲，多謝你。但係我都係要表白 Eden，我愛 Eden。多謝。冇見啦，係啦，多謝晒。多謝晒。咁啊，多謝你哋啊！係咪嚟個大合照啦？喂，係啊，情人節嘅第一幅相。